Hello， 我係 Angel， 我係 Elaine， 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Angel， 我哋今集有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冇錯，佢咧都係我哋 MC 業界嘅啟蒙老師，同時咧亦都係 Let's Talk ADHD 嘅創辦人 Amanda Ford。Hello， 咁多位，好開心第一次過嚟你哋嘅 channel 啦。好多謝你抽空嚟到我哋少少嘅 channel。咁今日咧點解要請 Amanda 過嚟咧？因為咧其實好多嘅家長啦，見到自己小朋友咧，可能佢比較百厭一啲啊，又或者坐唔定嗰個係啦，坐唔定，又或者咧即係讀書好似好唔專注喎，都會懷疑自己小朋友會唔會有 ADHD 咧？咁究竟其實 ADHD 係乜嘢咧？今集咧我哋一定要揾 Amanda 同我哋分享下先。咁首先不如 Amanda 同我哋講下，其實 ADHD 係乜嘢嚟？咁 ADHD 咧英文咧大家見到係 Attention Deficit Hyperactivity Disorder。咁中文咧大家好多時都會聽到係咩專注力不足啊、咩注意力不足啊等等嘅嘢。其實咧我喺香港我哋成日都要講翻個正確嘅名咧係注意力失調及過度活躍症嘅。咁你就咁聽咧，你大約已經知道啦，佢喺專注力部分啦，同埋過度活躍部分咧係比較明顯啲嘅。咁其實 ADHD 嘅話有冇遺傳嘅咧？遺傳咧就比較高嘅，OK。咁其實咧有好多外國嘅研究啦，係講緊就係咩咧？你問100個裏邊有 ADHD 嘅朋友啦，基本上有7至8成都係遺傳翻嚟嘅。咁當中咧父母遺傳咧係接近5成嘅，兄弟姊妹之間嘅遺傳咧係有2至3成，咁所以都非常之高嘅。咁呢個咧大家都要留意啦。係，呢個可能係大家都容易忽視咗嘅問題咧，即係覺得會唔會係小朋友佢自己本身嘅狀況啊？咁如果其實可能有先天性嘅遺傳，其實會唔會都建議可能爹哋媽咪會去做咗檢查先再去做？我哋好多時都成人嘅部分，我哋會即係發現咧有 ADHD 咧，通常都係小朋友有，佢哋先至咦咁似我嘅咁樣，係啦，好多會係咁樣，因為好多人都有誤解ADHD 係小朋友先有，但其實唔係嘅，成人先有。即正如點解我會做呢個平台，係因為我自己30幾歲先發現，咁所以其實呢啲部分裏邊，家長好多時佢諗唔清楚，又或者可能初唔承認啦，後期就會發現原來可能都係自己有機會俾佢嘅咯。咁頭先 Amanda 都有提到就係話當初你成立呢個平台嘅時候，都係因為去到成年嘅時候，發現自己有呢一個嘅狀況，咁設立咗咁樣嘅平台啦。咁有冇其他嘅諗法，令到你促使你決定要成立 Let's Talk ADHD 咧？咁當然咧，即係通常咧，正常嚟講，我哋一般咧以前唔記得嘢啊、亂啊嗰啲，係就會覺得自己差啦。即係例如係今日即係上到嚟啦，即係 Angel 嘅屋企哇咁整齊啦。咁其實咧即係年青嘅我擔心我亂到係嫁唔出嘅。即係呢個係我哋叫 disorganized 啦，其實唔能夠組織都係個 symptoms 嚟，但係唔時唔識，只會俾人又覺得懶啦、污穢啦，即係呢啲好多個字眼係完全冇辦法去令到你想像到係同 ADHD 有關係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即係我就唔係因為 ADHD 去揾醫生嘅，即係唔係最直接。咁而係嗰陣時咧咁啱喺火車見到有一個 video，即係你係咪容易唔記得嘢啊？或者成唔見嘢嗰啲就擺明自己啦。同埋加上我嗰段時間啲情緒係麻麻地，咁咧就睇醫生嗰陣咧，原來我同一時間係有抑鬱嘅情況，即係好多共病嘅，咁所以咧係有啲嘢諗起啦。咁同埋咧，即係成日講想講嘅，你齋有 ADHD 咧，其實冇咁痛苦嘅，但係牽涉到有其他情緒嘅問題咧，就衍生問題會好大，複雜好多，係複雜好多。因為外國有研究講咧，其實 ADHD 嘅死亡率比一般人咧係高10倍嘅。咁當中有意外啦等等嘢，另外亦都有情緒嘅問題。咁情緒牽涉住咩？有啲自殺個案啦等等都會有，咁所以真係不能夠忽視嘅。明白。其實講到 ADHD 嘅話咧，咁有啲乜嘢嘅特徵家長係應該要留意，而從而睇下自己嘅小朋友會唔會有機會都係即係 ADHD 嘅小朋友。咁好得意嘅，即係香港特徵之前咧，我都想講少少，我哋喺呢一個嘅群體當中經常會出現咩？反而未必係家長即刻發現。通常咧老師咧會比較直接出現嘅。咁啲醫生就話咧，你每一年你估下邊一個月份係會特別多 ADHD 嘅小朋友出現？即係9月係咪？係啦，開學係啦，因為老師會投訴，打嚟，你小朋友係啦，又去唔遵守呢個課室嘅規矩嘅，去做下評估啦。係啦，因為家長可能太習慣，咁但係老師就會頂唔順。因為真心咧 ADHD 嘅特質咧係對老師嚟講係好討厭嘅，好困擾。係啦，3樣嘢。點解我會咁講咧？第一件事就係唔能夠專注啦，即係左耳入
係唔會有意出嘅，基本上左耳入咗，左耳出咗。原路係嘛？係啦，因為個問題係咩咧？其實係啦，冇通過，因為大家可能冇諗過，其實佢哋都好 struggle，即係佢哋都係好大挑戰。因為咧，你可以想象下佢哋呢個咁細個腦仔裏邊咧，佢裏邊會開咗100個唔同嘅電視台，係播住唔同嘅 channel， 係無時無刻咁，所以即係佢根本都冇機會入。就已經出咗去啦咁樣。咁跟住第二樣係咩咧？就唔能夠組織。咁所以大家都明白啦，叫執書包係永遠好痛苦啦，即係爭功課啦。就算我譬如有啲個案係咩咧？佢哋已經有同學仔係幫佢對晒手冊嗰啲嘢㗎啦喎。都係會漏啦，等等嘅嘢啦，唔見嘢又好正常啦。呢啲部分因為佢哋冇辦法去組織變成一個流程，去令到啲嘢係能夠有系統啦。咁所以家長咩唔見八達通啊，唔見擦膠啊，所有嘅嘢咧係好正常嘅，係幫咗呢個社會咧係增進呢一個經濟嘅循環。消費增加消費。即係呢個係其中一部分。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衝動啦。咁佢哋會駁嘴駁舌啦，走嚟走去咧，一嘢打落同學仔度啦。咁所以我點解頭先用咗個討厭呢個字比較嚴重啲咧？因為呢三樣嘢喺華人社會個學校係咪類似好痛苦咧？咁同埋點解我會用呢個字咧？因為我哋都有遇到啲個案係咩？係老師 bully 啲小朋友嘅。反而係，哇！因為佢唔理解嘛，你梗係有心同我作對，你做咩左耳入左耳出？佢想像唔到。係啦，其實呢啲係好影響課堂秩序嘅。而華人社會裏邊係小朋友都唔可以離開個位噶嘛。咁 ADHD 串足佢係馬騮嚟噶嘛。你叫個馬騮唔喐喎，你咪即係打懵仔針先得咯。咁所以佢每一日都係頂心頂肺啲老師嘅。咁所以我哋都好明白老師都好辛苦，因為依家有好多融合教育啦。冇錯。其實老師唔係專家嚟嘅。咁但係佢又要維持嗰個課堂嘅秩序，又要教到嘢，又要以防個小朋友打另外一個小朋友。咁其實老師係好凄涼。咁所以呢個部分裏邊咧，即係我哋都好明白喺課堂裏邊、喺學校裏邊呢啲就基本嘅嘢，老師會第一件事發現咯。家長嘅就好視乎家長嘅特質啦。咁如果好似 Angel 啲咁有系統、咁靚嘅話咧，應該係凄涼好多㗎。我哋有啲遇到啲家庭係咩咧？如果一家都係 ADHD 係 OK 㗎。喂，你先一陣間關顧下我。係啦，因為點解咧？即係我試過有個即係大晒㗎啦，佢哋即係父母啊小朋友都大晒。咁啊即係個爹哋都好坦白同我講話，係啊，細個嗰陣老師見到佢哋，佢話其實我好同情你哋，你哋小朋友係冇準時翻學過㗎 ，OK？咁但係個媽咪啊係咩？哈哈哈哈咁就算㗎啦。咁即係咁反而 balance 嘅。即係如果唔係咧，冇 ADHD 一個咧，通常情緒或者嗰個精神狀況係好凄涼嘅，因為你講又講唔明，話唔聽，而佢哋係真心唔記得嘅。今日講完，聽日係一樣咁啦。但係佢話俾你聽，乜嘢有講過咩？佢哋唔係呃你嘅，佢哋每日想做，係啦，佢每日都 reset 嘅。OK，咁所以呢個係個耐性係其實某程度上佢越有 habit，佢先至去我哋叫 manage ADHD 唔會冇咗㗎，係去 manage 多件事。咁所以細路仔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如果家長係有啲咁 discipline 嘅咯，其實反而佢可以不停幫佢建立好嘅良好習慣。練習係啦，練習係會處理，當然有啲竅門啦。咁啊，但係問題呢個係一個好清晰嘅個案去處理，因為好多時大家淨係諗住藥物咧。我俾個例子大家，其實我個嘉賓即係有啲嘅專家講咯，其實藥物好似戴眼鏡一樣。基本上你嗰日就冇㗎啦，因為嗰啲藥物咧佢會排走，同埋佢哋每日需要食佢先會 more focus 嘅。咁啊，如果你戴咗眼鏡唔返學，會唔會醒目咧？就係好多時食嗰啲藥，其實咧冇一啲認知行為治療，幫啲小朋友去學習點樣去執到啲嘢，同埋點樣建立一個系統嗰啲冇嘅。咁變咗佢哋嘅情緒又唔知點啦，同埋佢哋又唔知點樣做啦。大家就成日都話你唔好嘈唔好喐咁，可以點啊？即係呢個部分裏邊，外國研究講，非 ADHD 嘅小朋友同 ADHD 小朋友咧 ，ADHD 小朋友佢嘅人仔身咧，佢會比非 ADHD 小朋友係俾人鬧多2萬句嘅。哇！你可以做一個咁樣嘅 study。即係外國好叻嘅呢啲位，因為個問題係咩？大家誤解咧，即係你做咗多啲，你做乜做唔到？其實好多好細嘅。佢 database 來源係西方國家定係都包？大部分西方國家。可能華人社會國家已經係呢個數據，你華人社會應該係仲多喎。係，睇埋翻學校都仲要鬧。係啦，咁所以嗰種凄涼你可以想像到係啲乜嘢？所以好多時即係細路仔嘅部分，你越因為知識係可以真係改變到世界嗰邊小朋友認知得㗎啦。係啊，咁如果真係老師話小朋友咧可能有 ADHD 喎，咁然之後家長咧想睇下小朋友係咪真係有呢個情況嘅話，可以點樣做咧？有冇啲評估㗎啦？有嘅，我相信即係譬如大家家長，你點解會聽好多嘅？即係政
府個部分佢有個 path 啦，雖然唔知輪幾耐啦，但係好實在嘅。另外就私家醫生都會有嘅。咁其實咧，佢哋不外乎都即刻就揾咗嗰啲醫生去做一個評估嘅 DSM-5 啦。佢哋就會問下個小朋友嘅 behaviour 會點啊，因為暫時香港都係比較主觀嘅評核嘅，咁呢啲部分就會睇下佢嘅行為，即係中唔中佢嗰個DSM-5嗰個標準裏邊某幾多項啦，中嘅咧佢就話係㗎啦。咁呢個就一般嘅情況嚟嘅。咁然之後咧就會懟咗落醫生度㗎啦。咁啊懟落醫生度就會食藥啦。咁啊呢個係一個過程。咁當然響即係一啲嘅坊間嘅先私人嘅部分，佢哋有好多認知行為治療啊、感統治療啊、音樂治療啊，總之可以拎到老即係呢啲父母錢嘅地方咧，就會用好多個方法。咁真係需要嘅。咁政府佢哋都會排亦都相關嘅類型嘅嘢，因為我都講過，佢除咗藥物之外，佢整體嘅發展都有需要，同埋好多時你啲小朋友咧都有唔同種類嘅特質加埋一齊嘅。即係頭先咁樣讀寫障礙啊，有啲可能我哋叫 double A 啊，或者自閉症啦，跟住有個感統啊嗰啲，總之係一紮嘢咁樣啦，就要好視乎個小朋友情況。同埋咁但係如果我想問下就係，譬如頭先講到個評估其實都好多方位，有冇話其實幾多歲開始先比較適合去做咧？其實基本上咧，香港嘅一般治療即係醫療嚟講，可能6、7歲先比較明顯嘅，因為有啲嘅行為可能太細個，佢究竟係咪係啦咁樣就會有呢個情況啦。咁但係外國有啲新啲嘅咧。可能佢哋講緊有啲經驗嘅醫生，可能喺個肚裏邊不停咁踩，或者好細個都已經係比其他僆仔係更加勁嘅。譬如我嗰陣時喺教會試過有個4歲嘅妹妹，我都已經好活躍下㗎啦。我湊佢1個鐘啫，我覺得我要箍住一個跳豆咁咧，跟住我都上贏咗喎，佢贏咗。你明唔明啊？佢每1分鐘係譬如喺個 classroom 聽下道啦，跟住又走就跳彈床啦，跳完彈床又走嚟走，我係要跟住佢尾，因為我係單對嘅。咁佢4歲啫嘛。考明顯啦，係嘛？咁冇 ADHD 嘅家長要即係湊呢個小朋友嘅話，嗰個精力都要非常。係啊，所以我就係家長你做多啲運動啊！我真係講真嘅，因為你跟唔到，係啦，同埋你個溝通會有啲挑戰嘅相對。咁所以呢個部分係其中一樣嘢咯。咁有啲譬如外國會譬如DNA 啦，即係我又好八卦咁啊，真係試下啦。咁其實我都 check 到我 DNA 裏邊係有 ADHD 嘅 genes 嘅。咁呢啲係外國啦，香港係未受認可嘅。OK，咁但係外國係會有咯。咁但係如果講到 DNA呢件事，我覺得都釐清咗一個少少嘅迷思，就係好多華人社會嘅人都會覺得，哇！你小朋友有 ADHD，一定係你陀 BB 嘅時候唔小心飲得太多可樂、太多咖啡，令到佢好 hyper，一定係你錯。係啦，同埋咧，即係呢個都唔過分。我哋聽到嗰啲就係你係咪前世做嗰啲乜嘅？跟住今世你就得到個結果，前世今生都攞埋落嚟，真係咁嘅，已經超越咗太多啦，其實真係見唔少啦。啊，真係見唔少，即係同埋呢個影響唔係就係小朋友，去到成人，我哋喺呢一個 research 裏邊係職場裏邊嗰啲嘅 research 咧，都原來都有聽過一啲係咁樣嘅迷思都有嘅。咁關於 ADHD 其實仲有啲乜嘢係你好常見嘅迷思，可以同我哋解一下？睇下電視多啦，明唔明 ADHD 啦？打咩？係啦，咁細個嘅時候要 screen free 嘅。係啦，即係呢啲位置係咪即係咁樣會得啦？即係可能我喺身邊嘅有好多朋友有呢一個嘅多動嗰啲，又令到佢有咁，唔關事嘅。即係有好多呢啲都唔關事嘅原因係乜嘢咧？其實真係喺國際研究上邊咧 ，ADHD 成因係迷思嚟嘅，冇一個 must 嘅 definition。但係我哋用大腦嘅成長啦，即係用大腦嘅成長部分裏邊嘅，例如係乜嘢啦？可能我之前有個 DNA 嘅專家，佢有講過，例如啦，我哋太遲生小朋友啦，即係啲女士太遲生小朋友，可能基因突變嘅機會大嘅。係啦，所以你會發現，譬如年紀即係細生小朋友樣樣都好啲啦，年紀大可能骨症等等嘅機會多啲，其實都係同一件事嚟嘅。同一條路嚟嘅，同一原因，同埋環境污染咯。你知我哋啲洗頭水啊，咩都好有唔同嘅 chemical，係啦。咁你點知佢係咪敏感 BB 咧？咁即係呢啲位置有好多嘅原因，但係冇 100% 喺呢個醫學界上邊咧係定明嘅。咁所以就華人社會有好多宗教啊，有好多古靈精怪嘅迷思同埋一啲嘅信念啦。其實嗰啲未必完全影響到。我哋客觀將佢科學化啲嚟講，其實佢真係可能係小朋友，譬如有啲係外在，譬如即例如啦，生小朋友有啲可能係會有啲扯啊等等嘅情況嘅，都有機會嘅喎，因為佢個大腦又受啲外在嘅壓力，都可能有影響嘅喎。咁所以有咁多個原因，咁所以就唔好淨係怪媽咪嚇，同埋有怪自己係啦，同埋教育嗰個模式其實未必100%有關事，但係反而你可以留意食嘅嘢。
嚇，即係因為譬如好簡單，大家都知頭小朋友要食葉酸啦，其實都係大家大腦啊好啲等等嘢。咁但係大家呢間咩咧？有色素啦，有甜嘢啦，即係精製糖啦，嗰啲最衰嗰啲懟晒入去嘅。你就算一個人啊，冇 ADHD 都好，你都冇理由會懟嗰啲入去噶嘛。同埋因為 DNA 專家講咧，其實我哋好中意食炸薯條啦、炸雞髀啦，小朋友最中意嗰啲咯，基本上係會容易令個大腦發炎嘅。其實只會加劇 ADHD 嘅即係嗰啲 symptoms 嘅情況。咁所以你諗下好多嘢係食翻嚟，咁就算冇 ADHD，你都會食到自己肝硬化啦，係咪先？或者食到自己高血壓。咁所以其實反而飲食咧可以調教，因為我哋當大腦係真係好需要佢嘅養分。咁有個醫生咁樣講嘅，基本上咧，梗唔係靚車啦，你唔係法拉利啦，咁你仲懟啲唔好嘅油入去，佢點會行得好咧？所以反而喺個大腦上邊，你可以揾一啲對大腦有益嘅食物等等啦。其實對個小朋友嘅情況咧，點都會有好處嘅，無論有冇 ADHD 都好。咁所以其實真係飲食上面多啲注意啦。咁就我哋下一集又可以講多少少。冇錯，因為咧今集我哋就主要同大家分享咗到底乜嘢係 ADHD 啦，同埋都拆解咗少少嘅迷思嘅。咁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作為父母啦，即係發現咗小朋友有 ADHD 之後，到底點算好呢？係啦，咁啊大家記住留意啦。咁因為我哋下一集咧繼續咧會有 Amanda 同我哋分享嘅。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 嘅話咧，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啊。最重要係 subscribe 同埋點埋個鐘仔啊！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